歡迎收睇《英明天下》，今日係年初三啊！師傅啊，年初三就琴日講咗啦，就呢個赤口咯喎。咁有乜方法可以化解下呢個赤口咧？係咪唔講嘢得㗎？你試下唔講嘢一日啦，口都臭晒，咪咯。赤口咧係我哋嘅習俗嚟嘅，咁啊但係原來化解赤口咧都有方法㗎。你唔想俾人鬧，又唔想去同人鬧交咧，年初三最好着紅色嘅衫褲，或者係粉紅色，好似而家你嗱我紅色啦，你又粉紅色啦，咁雖然上邊係白白地啦，但係都係粉紅色為主嘅，咁就可以化解咗嗰個赤口啦。即係喜慶嘅顏色。喜慶嘅顏色啊，冇錯。好，咁師傅，我哋今日咧將會講呢個豬鼠牛。咁咧呢個豬，我特別記得咧，豬咧已經係連續2年已經行到大運啦嚇。咁我想知道佢今年運程點啦。人咧就冇永遠咁順利嘅，即係花無百日好。係冇錯。咁而屬豬嘅朋友今年咧就我哋俗稱叫沖太歲。沖太歲嘅意思咧，即係話咧，你身上有乜嘢貴重嘢，有咩污糟嘢，都同你沖鬼晒佢，冇交嗌。咁即係話屬豬嘅今年咧，如果你係好有錢咧，就要小心啲啦，因為今年咧會令到你有破財嘅。如果你係好黑嘅人咧，即係黑過墨斗啦咁多年啦，咁今年可能你會迎一個新嘅年嘅開始，一個轉變，因為你沖晒所有污泥啦嘛。所以唔代表唔好嘅。財運方面咧就預咗一個心態，我頭先講咗啦，就係破財啦，使好多錢啦，咁啊所以唔好賭博啦，股票都唔好買啦。如果唔係咧就係周身啊，即係痕癢啦，係周身痕癢啊，即係交晒落地下。仲有衰到咧就係一個官非近身嘅。咩官非近身咧？比如你唔記得佢供樓或者俾人收樓，銀行通知你律師信嗰啲就係官非啦。事運咧就係令到屬豬嘅今年咧叫做吃力不討好啊！哇，吃力不討好都仲要出現咗非常之吃力嘅工作添，所以即係要做得好辛苦咯，得唔到老細嘅諒解。總之今年預咗屬豬嘅朋友有變動，變動嘅意思即係話佢嘅工作可能會出現咗有變化，或者係轉工。呢個轉工唔係佢想轉喎，佢被逼喎。所以喺今年屬豬嘅朋友喺事業方面咧，就係我哋講多多努力，少少收穫。咁啊感情咧，今年好大機會咧有離婚嘅傾向啦，有分手嘅傾向啦。嗱，有機會啫，唔代表一定係你處理得好啦，咪乜事都冇咯。買紮花，買粒閃靈靈嘅鑽石，因為佢最中意係鑽石，所以你哋都可以嘅，豬落鑽石都得嘅。咁就可以去令感情去補翻啦。健康我要講一講啦，有血光之災，呢個就係車禍或者打劫利器所傷。或者自己切嘢切到自己嘅手，又或者做工具成日揦住佢把個鉗鉗親自己嘅手指，所以呢個咧係特別屬豬嘅朋友咧就要留意一下啦嚇。豬犯太歲，今年要拜太歲啦。第二，豬我哋講嘅洗牙啦，應咗血光之災咧，因為佢有受傷嘅。今年豬嘅朋友用月光石，用月光石去化解血光之災，咪化晒嗰啲衰嘢去。帶一隻黃龍玉嘅兔啦。咁會對佢有化解嘅作用嘅，兔仔再帶埋月光石，咁就黃龍玉嘅兔仔。對。好啦，咁師傅，我哋想睇下佢由呢個正月到年底嘅呢個具體運程。咁你講到血光之災，我想知道具體係邊個月？靚嘢啊！首先一踏入正月咧，就有口舌是非之爭嘅，咁啊，但係尚算其他咩運都平穩嘅 ，OK 嘅。咁啊，2月份咧就工作都尚算順利嘅，但係要注意下身體健康，即係早啲瞓啦嚇。到農曆3月就禮家貨啦，開始嚟啦。開始3月。就係3月份咧，就係容易有破財啦。咁呢個破財佢唔會破你好多啊，破你少少嘅啫。咁啊，到4月咧，嗱呢個月就嚟啦，叫奔波勞碌月。間公司打咗份工，我搬去第二個州，你去唔去？仲有出差派你去嗰度，對，咁你就要走嚟走去啦。咁所以咧4月咧就令到你好頭痛嘅。你本身自己都唔健康，或者健康方面身體有啲問題，佢仲要派你走嚟走去，咁個身體就出咗問題啦。咁你話我請病假，個老細話乾脆你翻屋企啦，唔使翻嚟啦，連份工都冇埋啊。5月份咧就開始回順少少，好翻啲，有4方貴人嘅助力。有咩都有幫到你，咁我覺得應該冇問題嘅，尚算順利嘅。6月咧就叫大吉月，得心應手，快快樂樂，心情愉快。聽清楚啊！
愉快係1個月啫，哦，我差啲想講否極泰來添，睇嚟都唔係1個月。因為你開心得嚟，啱啱7月就嚟啦，呢個月最兇猛啦，好多空星重疊啊，即係搭住，全部嚟，令到屬豬嘅人嘅運程咧反反覆覆，時高時低，心情惡劣，同埋咧令到個人咧個思想好似有啲我哋廣東人話齋忽忽地啦已經，忽忽地啦嚇。到8月咧就係叫做步步為營啊，屬豬嘅朋友，因為咧一個壓力嚟完又第2個壓力啊，第3個壓力啊，成個月都係壓力啊2個字啊，令到你9月份咧煩惱到咧就發爛渣，即係禍從口出啊，同上司同事之間炒鑊大嘅，踢爆咯，咁你就開始失業啦。哦，有一個年份嘅豬，1959年嘅豬，老豬，呢隻豬係咩豬咧？叫做自願豬。自願豬咧喺寺院入邊冇人殺生嘅，一世夠運。但係啱啱今年就係衝正呢隻豬，所以隻豬都要做運動啦。你就算你唔行得、唔喐得，都揈手揈腳啊！唔該。嗱，10月份咧屬豬嘅朋友咧，呢個月份咧比較麻煩啲嘅。呢個10月份咧就係令到你咧好多矛盾嘅事咧谷埋一身度咧，就亂發脾氣、亂咁猛整，揾人去噬。唔老皮咯，即唔老係見邊發個都爛渣。發爛渣。咁咧就呢個月份咧就導致咗喺11月咧帶來你嘅麻煩嘅，因為個人記仇嘅話咧你就好煩噶啦。雖然喺呢個10月你係冇乜問題，因為點解咧？10月份有個解神喺度幫咗呢個月，你亂發爛渣人都忍你，咁啊冇乜問題嘅。但係喺11月咧就嚟啦，嗰個小人咧或者記俾你鬧過嗰個咧就想機會咧就係即係整蠱你啦，啊咁啊令到你咧就係非常之難忍耐嘅。因為點解咧？睺住你一個痛處，佢撞多兩樣嘢喺個痛處嗰度，令到你更加痛多兩痛。咁所以咧，你喺10月份咧就千祈唔好去亂咁鬧人啦，或者係發爛渣、發脾氣啦，學識忍耐2個字啦嚇，唔該你。到最後一個月12月呢個月份咧，就有一條炮尾聲喺度發下。咁呢個炮尾聲咧，令到你有損失嘅，可能親人嘅損失。又或者金錢嘅損失，咁所以咧一切投資喺12月，你就真係要打醒12分精神啦。如果唔係屬豬嘅朋友咧，就真係人哋話無債一身輕啊，咁你可能真係冇晒錢。咁所以換句話講咧，呢個炮尾聲咧係影響到你嘅思維個判斷嘅。睇嚟真係屬豬嘅朋友，真係到年底咧就差唔多要以和為貴啦，仲有就係要小心謹慎。去守住你嘅財運。對，冇錯，千祈就唔好再盲目嘅投資。唔怕，我哋喺呢個後邊幾集咧有呢個家居風水佈局啦，屬豬嘅朋友咧聽聽可能會幫到你㗎。咁啊，最緊要留意天下為事，英明天下咯。係啦，咁我哋咧下一 part 咧就會有屬鼠嘅朋友嘅運程，我哋一陣見啦。轉頭見。歡迎翻到第2 part 嘅英明天下。好，師傅，咁我哋講到呢個屬鼠嘅呢個朋友啦。嗱，上年咧你就話咧屬老鼠嘅咧會發威啊，順風順水。咁今年佢哋嘅運程又如何咧？屬鼠嘅朋友咧，今年咧叫吉凶參半，一半壞一半好。咁啊，屬鼠嘅朋友咧，如果你有經營做生意嘅話咧，就特別要留意一下。因為你做生意有時要放數係，即係錢銀上面。咁譬如你啲數係咁要放出去嘅話咧，咁你唔好放到甩繩馬騮咁樣，有去冇回頭嘅。咁所以屬鼠嘅朋友喺今年咧個財啊個錢銀要收緊少少啦。咁啊，仲要留意乜嘢咧？就係嗰個身體健康方面，因為屬鼠嘅今年嚟講個健康咧係比較差咗嘅，係差咗嘅。咁啊，仲容易有一啲麻煩事咧。係令到屬鼠嘅人頭痛添。平時屬鼠嘅唔頭痛，今年屬鼠嘅人咧就會好頭痛㗎啦。就因為點解咧？錢銀周轉有問題。咁財運方面咧就係屬鼠嘅，因為吉凶參半啊嘛，又揾得嚟又使得去啊。咁事業運方面咧就係前半橛，我哋計6月計啊嚇，前半年咧就比較麻煩啲，後半年咧就比較順利啲。屬鼠嘅朋友，咁財運都係有轉好嘅，咁所以屬鼠嘅朋友都唔使咁緊張。感情運咧就老老實實講啦，今年就真係女性嘅你係屬鼠嘅尊重下身邊嘅男士，男士屬鼠嘅又要尊重身邊嘅女士。因為點解咧？如果你唔忍讓嘅話咧，係得唔到和平嘅，以和為貴都係，又得唔到平和嘅。
兩個字調翻轉都啱嘅喎，平和平嚇。咁有啲兩公婆真係打交嘅喎。床頭打交都可以床尾和嘅啫。希望係咁樣嚇。嗯健康方面咧就老鼠今年真係好特別啦。老鼠係乜都砌得嘅。今年咧千祈要忌食寒冷、冰凍嘅嘢。即係話雪條唔食得咯喎，雪糕唔食得咯沙司麵唔食喎，沙得咯司麵唔食得咯喎。嗯你可以食嘅，夠膽就希望你冇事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中招嗰個就係你啦。咁有冇啲乜嘢法寶有嘅可以令佢哋有嘅，變得好屬鼠嘅朋友咧可以佩戴以下嘅晶石，係對你非常之可以嘅，你可以買啦。第一個可能難買啲，叫做黑瑪瑙。又係真係少聽啦，黑瑪瑙。黑瑪瑙點解難買咧？因為產量少，但係你買得到你戴咧，你係特別醒神嘅。第二係藍晶石，都係水晶一種。係。仲有一個咧就比較貴啲嘅海藍寶。海藍寶石。呢三組石俾你去揀。咁咧就屬鼠嘅朋友，你買得到咧，嗱聲掛喺個心口度，有理冇理。仲可以買多一樣嘢嘅，買一隻黃龍鬱嘅球都得嘅。好啦，咁師傅，我哋睇下佢由呢個正月到呢個年底嘅呢個具體運程又會係點啦？正月咧就叫做奔波走動，容易產生誤會同埋同人衝突嘅，即係話容易嗌交啦、打交啦。牛精佬啊，咁啊可能同人嗌打交啦嚇。咁啊2月咧就係由於你打咗交，喺個正月惹咗個官非落嚟2月份嘅，咁人哋喺2月你先收到個律師信。咁所以你正月你唔好同人嗌交打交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喺2月份收到嗰個律師信㗎，仲會有機會咧犯上刑事添。點解刑事啊？好嚴重咯喎，呢個已經係撞車困車至多咪報現疏咯。你又攞碌棍將人勾爛嗰個車身度勾爛咗，咪屬於刑事毀壞咯。咁你打交代表你一定贏咩？唔代表嘅。人哋勾你一棍，你勾人2棍，你都傷咗一棍啦。即係咁解。咁做高空高危嘅屬鼠嘅朋友，呢個2月份咧就小心啲啦，乜嘢都安全為第一啦嚇，唔係一間咧就麻煩啦。3月咧就運氣唔錯嘅，咁你唔使咁驚，係最緊要係正月嘅啫。正月咧將個禍害帶到2月，3月就好嘅嚟嘅。3月份咧，如果你係打工一族咧，你仲會出名添。出名係指好嘅定係好嘅？好出名，好嘅出名，得到上司嘅表揚嘅。咁點樣表揚唔知啦。4月咧就貴人得力，令到你咧係買到平嘢嘅喎。執平貨？係啊，買到平嘢喎。咁由啦買啦鑽石係嘛？唔係，係買到平樓。你可以夢想成真啦，買到一間平嘅樓。咁啊希望你買到啦。5月份咧就大事不宜啦。我又翻嚟啦。有咩大計全部暫停。免至招致損失嘅啫，黑唔晒。6月咧，你將個計劃咧都係推遲好啲，都要忍一忍啦。就6月都唔好，5、6月都唔好獻身出嚟話我有個諗法啊，老細我有咩計劃啊，千祈唔好，因為你一講嘢咧就變咗去廁所點燈揾嘢。好啦，7月咧就係回勇啦，運氣嚟啦，可以提議啦。忍咗2個月啦，即係60日，一提議出嚟，哇，犀利啦！一雷天下響，老細就話：呢個發展掂啦，俾晒你做啦，成個 project 搞掂。咁所以出擊打仗做嘢都係睇時機嘅。到嗰個8月啦，呢個月份咧就對你追求異性啊、桃花運啊、求婚啊，哇，好好利用啦。8月桃花人緣。因為呢個8月份咧，年晚煎堆人有你有，如果你求婚得咗咧，年尾就結婚啦。9月咧就係有解神到啦，呢個解神咧代表乜嘢都幫你解決佢嘅，咁係咪下半年越嚟越好啦？咁所以到10月咧，10月都係冇乜問題，只不過咧就係10月出咗少少阻力，有少少喐唔到啲嘢，比如 file 老細又未批，或者係嗰張 order 到咗人哋公司又未簽合同，move on唔到啲嘢，喐唔到嗰啲。到11月咧就好勞氣啦，自己等嗰啲嘢硬係喐唔到，千祈唔好嘈啊，嘈親好笨嘅。學識忍耐，點解啊？到12月呢個月犀利啦，雨過天晴，百事轉好，乜嘢都嚟啦，令到個人身心康樂，快快樂樂迎接新嘅一年到來。所以上半年係差啲，下半年係唔錯嘅。所以屬鼠嘅
我都恭喜你一半㗎啦，起碼都好正㗎啦。吉凶參半。以上咧就係呢個屬鼠嘅朋友嘅呢個運程啦。咁我哋咧下一 part 咧就會有呢個屬牛嘅呢個運程。咁啊記得唔好行開。轉頭見啦。歡迎翻到第3 part 嘅英明天下。嗱，師傅，我哋啱啱講完屬鼠啦，而家就係到屬呢個屬牛嘅呢個生肖運程啦。咁我記得咧上年咧佢哋就呢個破太歲，咁我想睇下佢哋今年會唔會有好轉呢？屬牛嘅喺今年嚟講咧，就有分單雙月嘅，即係比如你係雙月出世咧，又唔同；單月出世又唔同嘅。單月出世咧，就個運程就比較差啲。如果你雙月出世，比如12月啊、6月啊、8月啊嗰啲咧，就會旺好多嘅。都係指佢哋嘅舊曆嘅。舊曆嘅。雙月有咩好處咧？叫做大有良機。大有良機即係有大有發展嘅機會咁解。屬牛嘅都蝦咗咁多年啦，老老實實啦，同你做蝦咗咁耐。係。咁啊，今年睇嚟都可以脫胎換骨㗎啦。屬牛嘅嚟講，今年咧就喺工作上、事業上大有良機發展嘅。如果想做老細都可以喺今年去做啦。佢有兩粒咁嘅衰星喺度嘅，一個叫官符，一個叫五鬼。呢兩粒咁嘅衰星咧，困鬼嘅屬牛嘅人咧，好鬼猛整嘅。係咪會有官司纏身？冇錯，官非纏身嘅，令到你個人咧就好唔舒服嘅。呢個五鬼即係代表屬牛嘅人咧，就係容易碰到啲邋遢嘢嘅。咁如果唔想碰到呢啲咧，最好唔好去咁多夜街咪得咯。咁啊，去少啲機會咪少啲咯。咁啊，財運方面咧就要講一講啦。唔理單月雙月都好啦。個財運都屬屬不俗嘅，正財偏財都有。係啦，工作都係得個順利嘅，有發展嘅機會嘅。唯一就係驚一樣嘢嘅啫，就係俾人放冷箭。放冷箭？突然間你做得好好睇、好好定，突然間邊係靚啫？呢個 project 唔靚嘅，cut 咗佢。哦，呢啲係冷箭到真係不得掂，即刻射埋嚟添。愛情運咧，因為有三合星嘅幫助咧。所以容易揾到異性朋友。屬牛嘅你咁耐都未揾到異性朋友，拖手指尾都未勾過嘅話，今年有機會啦。今年有機會啦嚇。健康方面咧就有少少問題嘅，就係嗰個舊病啊。舊病復發。復發，比如你腰骨痛啊、坐骨神經痛啊，今年就會走出嚟啦。啊，咁啊就唔係大礙嚟嘅。屬牛嘅，如果你單月出世想旺咧，而雙月出世嘅又想更加旺咧，咁我有個方法教你哋嘅。就係乜嘢咧？喺屋企嘅西南邊去養3隻嘅烏龜仔就得啦。對屬牛嘅嚟講咧，就有正財、偏財，都帶來一定嘅旺運嘅。咁如果你想更加旺啲嘅話咧，屬牛嘅可以佩戴一樣嘢，就黃龍肉嘅雞啦。咁你呢個三合嘅話咧，就變咗個人咧就旺得好交關啦。啊，咁又有啲人屬牛嘅，咁個太太係屬雞嘅，咁咪楞住出街咯。咁咪有着數咯。啊，如果你係屬雞咁，咪楞住個屬牛嘅太太出街咯。咁你話喂，我揾唔到黃龍肉嘅雞啊，點算咧？有嘅嘢物品咧。咁咧，你可以帶乜嘢咧？嗱，呢個難揾啲㗎嚇，芙蓉石啊，紅碧璽。咁你揾唔到咧，仲有一粒可以揾到嘅就係黃晶石。哦，都係。但係黃晶石咧就冇頭先我講嗰兩樣嘢咁鬼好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應該係咪要講12個嘅分析咧？係啦，我哋由佢嘅正月一直到年底嘅運程會係點咧？嗱，正月咧運程咧就係有少少唔穩定，都尚算係 OK 嘅。咁啊，2月咧工作方面咧，屬牛嘅就要有心理準備啦。我哋講嘅孤掌難鳴，獨力去做嘢嘅，冇貴人幫你，冇朋友幫你，自己撐起半邊天。咁啊，3月份咧就係月逢天煞啦。哎呀，呢個天煞就緊要啦。原來從高空跌落嚟嘅，高空跌落嚟啫，有嘢跌落嚟掟親你，又或者你跌咗落去，即係落樓梯級跌到，都係高空跌落去啊嘛。好慘啊！呢個真係。咁老人家就要小心啲。咁後生仔咧一樣要小心，跌親就冇分老人與細蚊嘅啊！記住。咁呢個4月份咧，一切順意、順境、順利。5月咁啊，突然間咧就平時鵪鶉咁唔出聲嗰啲就我哋講叫姣起上嚟啦。點解考起來啦？考起來啦，對啦。點解考起來咧？得到異性嘅關心，得到異性嘅對你嘅愛慕啦。另眼相看啊！係愛慕啦。桃花嚟得快，你唔好以為好醒目，小心啲。嗰個可能係爛鬼桃花，或者係桃花煞啊！咁啊對你咧就係原來係呃錢嘅，就做咗。B 運
BYYY 係啦，啊有呢個網上騙案係啦 BYYY 係啊，咁啊真係撈教啦，唉！6月份困難重重，靠自己克制忍讓。7月咧就呢個月就應該唔錯嘅。原來7月份咧對屬牛嘅嚟咧就係有少少進帳嘅。進帳即係錢銀進帳。進帳咁啊，依然咧就運氣都唔差嘅，喺嗰個8月啊順利發展。9月咧就出咗人際之間嘅分歧啊，即係我哋講矛盾啦，有少少矛盾啊。屬牛嘅好鬼硬頸嘅，咁所以屬牛嘅喺呢個月份咧軟化少少啦。到10月可能上司睇起你，又或者你買一間屋要搬屋，或者你搬廠搬公司，咁啊即係有居住嘅環境變動。即係咪驛馬星？佢又唔係驛馬升得晒哦噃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同啲錢銀有關係嘅喎。即係同錢間公司搬走你唔搬嘅話，嗯咁你咪失咗業咯。啊！但係屬牛我冇講佢失業啊嘛，嗯咁啊應該仲請翻佢嘅。咁啊11月就和氣生財，財運好好。12月份咧，呢個月一定要帶乜嘢咧？就我講嘅黃龍玉雞啦。帶住黃龍玉雞咧，就可以化解咗呢個月嘅破財月啦。破財月咧係代表你使好多錢出去，乜嘢咧？買屋要裝修使一筆錢，過年封利是又使一筆錢，老婆中意粒貓眼石咁大粒嘅，又要使一筆錢。又使粒錢，而且12月真係都好多 holiday 喺嗰陣時，應該都係會使錢㗎啦。對，所以呢個月份咧叫做使錢月啫。明白。哇！咁師傅咁聽起身牛都係即係今年應該係精精靈靈、開開心心咁過一年啦。係單月嗰個差啲啲咯。哦雙月嘅咧揾100萬，咁假設嘅啫嚇。單月嗰個咧可能70萬，少咗1/3。明白。係啦，嗱，觀眾朋友啦，以上咧呢個就係我哋屬牛嘅呢個生肖運程啦。咁記得提大家啦，如果想重溫我哋本集嘅內容嘅話咧，記得去到我哋天下衛視喺 YouTube 嘅呢個官方頻道咧就可以揾到啦。咁師傅啊，咁我哋咧下一集咧，我哋將會有呢個虎、兔、龍3個生肖嘅運程。嗱，記得唔好走開，我哋咧聽日再見啦。好，拜拜拜。